遲咗俾錢啊！而家竟然喂，點啊！你快講咗先啦！見到面嗰下，個零頭啊！Hello， 歡迎大家翻到嚟 Kermit's Not The Frog 嘅 channel， 我係 Kermit， 我係 Stephanie。Claudia 最近咧就好想拍拖啊嘛，咁身為佢嘅朋友，我哋梗係要幫下佢啦。嚟緊下個禮拜咧，佢就會嚟 Melbourne 揾我哋玩啦。喺佢嚟之前安排定3個人，我哋 target 係3個人啦嚇，都要係白人嘅男仔，因為佢話想試下同白人交往嘅感覺，就決定而家單交友 app 用 Claudia 嘅相啦，幫佢整個 profile。到佢嚟到嘅時候，佢就可以直接去拍拖啦。多謝我哋嘅 Claudia。我哋有埋佢 passport 相，所以你要 verify。佢而家可能好後悔俾咗啲咁嘅嘢我哋。喂，已經有2個 like 咯，點算啊？有1個 crush 添啦！咁快？嗱，所有識得 Claudia 嘅觀眾，你哋已經喺呢個 app 度見過佢嘅咧，麻煩你哋記得你哋而家嗰啲 crush 係 crush 緊我。死啦！佢要我做認證啊！佢要我擺我個樣上去咧，去認證我個樣啊！我哋有個方法嘅，用你部電話 show 住 Claudia 個樣嚟 scan，得唔得啊？試下咯。啲 face scan 喎，爭啲啊！咩事啊？你冇可能啦！你個 face ID 都開唔到佢個樣啦！唔係，其實你睇係有啲似㗎，我哋而家咁樣有啲似。可唔可以唔好說服自己啊？咪住先 ，success 咗啊！我哋係佢老眼都有啲似㗎。match 咗啊！match 咗啊！match 咗啊！喂！問阿 Claude 覺得呢個點先？唔好問啊！你做乜問佢啊？你唔好 send 俾佢啦！你唔好 send 任何嘢俾佢，你 send 嘢俾佢，佢咪知道我哋做緊奇怪嘢咯。好啦。你一定要乜都唔好做，我哋呢幾日同佢嘅相處係如常。Oh shit！係。佢頭先問啊，哇！我哋可唔可以 catch up 啦？星期5啊，我話唔得啊，我而家唔得閒啊，可能下星期3先，因為下星期3咧就係 Claude 姐嚟嘅日子啦。然後佢同我講話 ，sounds good，can't wait to meet my future wife 啊！而家咧傾緊有一個人咧，因為我哋咧就已經用 Claudia 嘅身份同佢講咗咧，我哋係有用藥嘅健美運動員啦。然後佢就話佢好清楚知道我哋個聲係會有啲唔同啊。咁佢好欣賞我哋肌肉，繼續係一個 speed person 啦。佢係非常之 into 我哋嘅好欣賞啦。然後佢而家就希望可以聽到 Claudia 把聲。咁我哋冇理由俾 Claudia 嘅 IG 佢噶嘛。如果唔係佢真係佢走咗去揾 Claudia，咁我哋咪穿煲咯。我就發現咧，我把聲同 Claudia 姐有少少似嘅，於是就我自己錄個音俾佢。Hi， how are you？ Claude 姐終於嚟到啦！我哋嘅大計劃嚟到最重要嘅一步啦。你趕住拍拖啊嘛？所以我哋一早已經幫你安排咗幾位猛男。我哋喺10日之前已經幫你用你嘅相、用你嘅名開咗幾個 dating app 嘅 profile， 傾咗好多條仔，仲要傾得好好地。佢哋好想約你出嚟見面啊！我哋已經安排好，你哋而家係一個 dating trip 啦。要病啊你哋！睇住啦喎！啊，你哋係咪有25歲病？嗱，係咪黐線㗎？嗱，啲數好窄嘅。因為我哋有知道咧，你把聲同一般嘅女性嘅聲音有啲唔同啦。我哋驚咧，如果真係你有機會真係約佢哋出嚟嘅話咧，佢哋會唔知講啲咩啦。於是乎咧，我哋一早已經同佢哋講咗你把聲係咁，然後我錄音俾佢哋。嚇！即係你用翻你把聲去。係啊。How are you？ 乜快買咪唔同我把聲好聽過你。佢話 Your voice sounds totally fine, nothing to worry about. This is what my voice sounds like, by the way. I had a nap not too long ago, so it's probably a little bit croakier, a little bit deeper than normal, but yeah, I hope you're having fun. 係咪有病啊你哋？你要唔要睇下你個 profile 啊？你係咪有病啊？呢張啦，有呢張啦，有呢張啦。你見到啊，放好大呢張要。有你嘅戰績啦，好多人好 amaze 喎。仲有我哋最新嘅呢張嘅。死咩？一齊死啦！我有盡量揀有笑眼嗰啲㗎。
係啊，你話嗱，你要笑眼啦，你要白色啦，你要有 passion， 我問佢哋有啲咩 passion 㗎？全部都有傾過偈，真係 scroll 過，佢哋係有人生意義啊嗰啲先至揾俾你㗎，好認真你㗎係。覺得 OK 啊呢個？唔係心動，但係可以了了解。解。我想講咧，你個 profile 咧係超級吃香咯，係過千 like。過千 like 咯，你差唔多。點解咧？就喺今日啦，今日 Claude 就要出去見佢嘅未來老公啦！你有咩感想啊？咪黐線㗎！你係咪黐線㗎？我哋係咪做得好好啊？OK 嘛？滿意？興奮係啊，佢話滿意啊！我哋而家行啦。我哋一個咁去啦，你點啊心情？我要講咩好啊？有好多嘢講喎，平時。瞓醒就大嗌嘅喎，我喺隔離講聽到你嗌。你冇嘢啦，你係咪好驚啊？係啊。冇事嘅，冇事嘅，佢識講英文噶嘛，佢識講日文、韓文噶嘛，有咩事咪答啲韓文出嚟咯。係咯，喂，你哋可以傾語言喎。係啊，係。你見到啊？你點解？點解？Just wait。少少心理學淺見啊，佢哋兩個咧都互相傾向對歌，我覺得咧佢哋好似對雙方都好有興趣，望得我就好似嫁女咁樣咧，唔好笑望住呢啲畫面啊！佢想我哋遲咗俾錢啊，而家竟然追出咗呢個視線範圍啊！你快啲過去追擊佢哋先。喂，佢哋好似傾得幾開心喎！我哋而家一路喺後邊跟住咗，頭先啲影唔到啦。啱啱我埋單嘅時候咧，佢跟住喺後邊啊嘛。佢話見到咧個男仔咧，想偷偷地伸手去搭住阿 Call 啊，但係做咩啊？嗱隻手可以想借啲耳啊，啱啱。佢借啲咗好多次咯，跟住男仔見冇喎，佢又真開始講嘢開始。係啊，係咪以為唔過電啊？佢會唔會咧覺得好奇怪？因為去到邊咧都見到我哋仲條友，喺餐廳又有，而家行出嚟，一唔會又咁背向我哋，佢眼中都係 call 啫嘛，佢睇唔到。係啊，冇啊！大家我哋買大細啊，佢哋會拖定係唔拖啊？我覺得唔拖。我都覺得喂，咁唔得，我哋買一樣嘅嘢。同觀眾買咯。你哋買啲乜嘢啊？下邊留言，而家即刻留言。喂，點啊？你快講咗先啦！點啊？而家咩情況？啱啱完咗啦。點啊？佢係一個法國人啦，跟住之後咧，咁佢係一個 INTJ 啦，佢好識 lead 住我去傾偈啲話題，即係好識開話題，同埋佢係真係學好多語言。佢平時就係 game design 啦，佢到星期六咧就會教跳舞嘅。我教跳舞係啊，啊！教一個鐘跳舞，呢個係佢 secret drop，second secret drop。哇！係啦，跟住之後佢話佢下個月會去日本，跟住之後講下佢話佢都會去韓國，跟住我都話 baby，因為我下個月會喺韓國。咁你哋咪可以見咯。係啊！你個傾偈個氛圍點樣先？係咯，真係好 relax 嘅。你有冇 feel 到佢想搭你膊頭喎？或者想拖你啊？咁又你係咩唔知啊？佢有諗過搭你膊頭啊！我頭先幾咧，時啊？你哋因為走嘅時候啊嘛係走咗出嚟，走油。我哋頭先我哋因為你個電話收唔到，所以我哋特登喺你側邊經過，大聲講話，我哋3點走啦，然後特登喺你面前經過喎。你完全聽唔到我啊！完全聽唔到，亦都睇唔到你哋咯。我哋喺你面前，我哋喺正你前邊咯。我哋係直頭你，我哋直情係喺你前邊咁樣行過啦，即係我哋特登越過你，跟住就喺你左手邊咁樣經過。你同佢越又咪人之境喎。係啊，你兩個完全係入咗嗰個世界。我哋食完飯之後就喺度兜商場。死啦！咁我哋而家係咪應該見嘉麗 B 先？見埋嘉麗 B，我哋再睇下會點，再睇下發生咩事。再睇點。而家我哋已經去到第2站，準備見嘉麗 B 啦。心情如何？笑到搞。你仲回味緊頭先？係。頭先啊，我哋啱啱泊好車咋，啱啱嘉麗 A 即刻 text 佢啦，問你見到你個朋友未啊？你一切安好嘛？咁佢仲要係一翻到屋企即刻 text 佢。係啊，好有興趣人對你真係。送佢過去見佢先，我哋行啦。行啦。將為佢哋初次見面嘅地方啊，而家已經見咗面啦。佢哋準備買雪糕食啦，喺呢個位入咗去啦。佢擰頭啊頭先。頭先擰頭啊！咁係咪即刻走啦？要嗱，而家咧個動作咧似乎
就擺明係冇頭先咁熱切啊。係啊，我覺得佢兩個個距離擺明冇咁近嘅，即係真係好似搭台咁啊！依家係好似開始好少少嗱，個男仔咧對佢咧係好有興趣嘅，但係好似唔係好聽得明對方講嘢。我覺得佢哋之間咧有一個咧跨越咗語言嘅不理解，但係好明顯見到咧 Claude 姐係冇頭先咁從容不迫啦，亦都冇頭先咁自在咁開心。佢哋而家移動啊，我哋都跟住一齊移動啊！啱啱見到咧，阿 Claude 個樣好想走喎。係咯，點算咧？我哋但佢哋而家而家好似去緊唱錢喎，經歷下啦，Claude。對你唔住啦今次。佢哋而家係玩緊啲乜嘢啊？賽車呢個係好神嘅一件事。其實咧，我冇諗過咧，澳洲咧都係會有太古之大人㗎。所以咧，其實而家大家記得個畫面咧，個重點唔喺我度咧。雖然你好似睇緊我咁，但係其實唔係㗎。個畫面嘅重點係喺大家知道喺邊度㗎啦。呢度咧係嘅南頭機。我而家繼續做緊咧，以為咗係重點嚟㗎。跟一齊嚟睇下。頭先我哋入咗去裏邊啦，咁我一路喺度扮拍 vlog 啦，鏡頭後咧，我同 Claude 姐咧係對到眼幾次嘅。佢幾次係搬啊咁，我係咁想走，但係而家未走到。覺得佢體驗咗交友 app 嘅天堂與地獄咯，今日係。第一個感覺太好啊，飛哥。呢個我覺得佢輸咗行，我覺得輸咗運啊！如果佢行先嘅話，可能唔係咁樣㗎。我都覺得有機會係咯。我哋仲要影一影添。翻嚟啦，好搬啊！係喎，好嚴重，好大控訴啊！係咯，發生咩事啊？好搬啊！點樣搬咧？我見你哋都已經玩咗成個零兩個鐘，即係咧，其實喺過程中啦，我 feel 到佢係上下係咁打量我身體咯。有佢話佢 appreciate 嘅，都 respect 嘅，跟住都係咁打。我覺得即係其實已經係一個好唔專㗎啦，係咪啊？即係會借啲想掂咯。嚇，係諗住掂埋我個腹肌添喎。哇，超搬喎！好搬啊！跟住好搬，同埋咧，佢一開頭坐喺即係坐對面啦，佢口震手震咯，佢好緊張。係，不如我諗到哦，maybe you can take me gym 咁樣。Why I need to teach you gym？ 跟住就話咩諗住下次約埋出嚟，即係中知。佢唔係冇做開嘅咩？佢冇做開啊！佢想拗免費堂。係啊。我覺得佢嘅存在係為咗突顯上一個課，即係我係咁不停係咁咯，上一個嚟對比咯。我唔知啊，好搬啊，好撚搬啊！搬啊！即係你哋係力 sales 佢咯。係啊，因為我哋傾偈期間我都係咁噶嘛。我當今次即係第二個係我冇期待，我甚至係講得快啲完，但係你都要 keep 住傾偈嘅嘛。咁所以this is a good opportunity to learning English。聲啊依家係啊，我 feel 到係即係就算我唔識講啦，我都係照。即係順住佢去學英文啦。咁第二個我交換 IG 啊，結果冇好彩咋，佢冇問你嘅，佢冇問，好彩。咁但係點解你提早完嘅？你想又話又話6點完嘅，結果你5點半同我哋講就得嘅。因為我同佢講我翻嚟先。我係你自己提出話要啊，佢本身話要 go for dinner，我心諗咧仆街，我點拒絕好咧？啱啱咧佢又講話咧 ，we can meet in Seoul 係食鹽麵包。我哋似乎真係有機會拍到拖喎，大家望住我哋 IG 會睇到最新嘅動態㗎啦。咁樣中意我啲片記得 like、share、subscribe、撳鐘仔。咁我哋下次再見，拜拜。